我咧受陳小姐嘅邀請上嚟咧，就飲茶啦，傾下偈。這感覺還可以。謝謝陳小姐的茶。不客氣，喝茶。我們這個裝修得非常好，很滿意。這個大家都互相配合得非常好。感謝。裝修親戚來都很誇張，對，很溫馨。這個是很溫暖，看上去哦。是，特別這個創意很好啊，你給我的這個靈感。對，主要你是這個外面有海景，有點海景哦，看上去。是啊，有一點海景，是不是？謝謝，不客氣。謝謝你的靚茶。睇下佢依個員工嘅現場，我哋睇睇。我哋首先嚟到門口位啊，佢呢個門口位咧，同樣都係做咗一個換鞋凳啦，隔3條嘅鋼琴鈎，呢個出門翻嚟嘅衫咧就方便用換嘅。呢個係一個反倒鞋櫃，呢個一獅子鞋櫃間咗一間房喺呢度。呢度咧係一個女仔房，依家瞓緊覺，唔好意思打開嚟睇嘅。係啦，呢個係一個長虹玻璃啦。咁我哋依家睇翻個廳，成幅牆呢邊咧係做咗一個影形門啦，護牆板。呢度係一個飾物櫃間房嘅，入邊擺咗好多靚嘢啊！呢度係一個電視櫃間房。嚟到呢邊啦，做咗一個地台。因為呢位客人咧，兩夫妻係非常中意飲茶嘅，佢可以呢度朝頭早沖下茶飲啊，睇下出邊啲海景，非常之寫意啊！好啦，呢個位置咧都係攞一個餐邊櫃嚟間房，有飾物櫃、玻璃燈帶都係齊嘅，做咗圓邊啦呢邊。咁我哋依家過嚟廚房，呢個門口位都係一個雪櫃位，上面都係做咗吊櫃。好，廚房呢度咧做咗個 L 型嘅地櫃台面，佢呢個位置係做咗個高低卡嘅，中空位係做咗不鏽鋼板啦，上面同樣都係吊櫃，天花頂都係做咗個鋁扣板。我哋嚟到洗手間，洗手間呢個位置係做咗一個 PD 門，打開呢度做咗個2型嘅鏡櫃台面加吊櫃。同埋做咗個弧形嘅乾濕分離嘅浴屏，廁所都做咗鋁扣板假天花，佢地面咧都係鋪嘅一個浴缸嘅地磚600×600嘅，咁成個環境我哋依家睇落嚟咧，呢個單位係非常之溫馨嘅，大家見到嚇，好舒適。好，我哋依家過嚟呢邊啦，睇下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就做咗一個4尺半乘6尺嘅地台床啦。呢個位都係做咗軟包嘅，呢度就係大嘅雙台，一個大嘅衣櫃。好啦，我哋依家整體睇一睇呢間單位嘅員工設計啊，做咗一個2間半房啦，可以咁講嘅。因為佢呢個咧係一個開放式嘅休息區，有客人嚟咧都可以當一間房咁瞓嘅。就嚟收樓嘅宏志苑彩石村，快啲嚟抄功課啦！